考試季節，你有冇試過明明想支持小朋友，但係變成，唉，你睇下人哋幾努力溫書，你呢？其實咧，我哋唔係想逼佢啊，而係咧，我哋心底入邊咧有把聲啦，同你講啦，唉，落後咧會好捱苦嘅，我唔想第時咧冇得揀啊！呢把咧其實咧唔係一個小朋友嘅聲嚟嘅，而係咧我哋細個嘅時候啦，係有人同我哋咁樣講過。我哋咧不自不覺地咧，將我哋自己嘅童年嘅創傷啦，轉嫁喺小朋友身上。下次啦，當你想鬧小朋友嘅時候，停一停，諗一諗，問下自己：我而家嘅情緒係小朋友嘅問題啊，定係我自己嘅舊傷呢？考試季節，小朋友需要嘅唔只係一個答案，而係一個情緒穩定嘅媽媽陪住佢。你已經係做緊啦，想要考試季節咧，親子心靈連結嘅小錦囊留言，我願意放下，我就會親自送俾你。